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arold 啊。咁近排一啲便攜或者話迷你投影機咧，都可以話係掀起咗個熱潮嘅。咁的確，除咗喺露營用之外咧，一部夠細嘅 projector 喺屋企啦，同埋喺房咧，都真係幾好用嘅。咁今次咧就會比較下柯達嘅 Luma 450啦、BenQ 嘅 GV30同埋呢部華碩嘅 Latte L1呢3部便攜嘅投影機嘅。咁亦都會順便講下咧，喺揀呢類投影機嗰陣咧，大家係應該睇啲乜嘢規格嘅。咁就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始。咁講得便攜啦，我覺得尺寸同埋重量咧都係要首先睇個規格嚟嘅。咁最細好明顯就係呢部華碩嘅 Latte 啊，咁佢就係一個圓筒形嘅設計啦，咁就似一杯咖啡啦。咁所以你帶出去咧都好方便嘅，我覺得塞落去啲背囊嘅水樽位咧都 OK 噶啦。之後咧就係呢一部柯達嘅 Luma 450啦，咁佢就係四四方方咁似一塊厚多士啦。咁因為呢個設計咧，我覺得帶出街咧都好方便嘅。咁最後咧就係呢一部 BenQ 嘅 GV30啦。咁其實睇佢個 size 嚟講咧，我覺得已經唔太算係便攜呢一類噶啦。不過佢亦都送咗個防撞盒俾大家嘅，亦都用咗一個磁吸嘅底座。咁無論你係向前投影啦，定係向天花板投影咧，其實都好方便嘅。之後咧就係一部投影機最重要嘅畫質同埋亮度啦。咁呢類便攜嘅投影機咧，佢嘅解像度一般都係720啦，或者1080p 嘅啫。咁亮度咧大概都係200至300 ANSI 流明啦。咁呢度大家就要留意下啦。有部分嘅廠咧就會用 LED 流明嚟去標示投影機嘅亮度嘅，咁令到個亮度數字咧好似好高咁。而其實 ANSI 流明咧先至係一個比較值得參考嘅單位嚟嘅。咁 LED 流明呢個數字咧除以2.4咧，就大概等於 ANSI 流明噶啦。例如今次嘅華碩咧，佢就係標示咗300 LED 流明嘅，咁轉換過之後咧，大概就係等於125 ANSI 流明嘅啫。咁今次呢3部投影機嘅亮度高低咧，就同佢哋嘅 size 咧係成正比嘅，即係最大嘅 BenQ 咧，佢個亮度係去到300 ANSI 流明嘅。咁到底幾光先至夠用呢？咁就好睇大家嘅使用場景啦，同埋投影嘅尺寸嘅。如果你係想投影一個大嘅尺寸啦，同埋做唔到全黑嘅環境之下呢，咁就一定要一個比較高嘅流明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喺一個全黑嘅環境下面咧，用埋投影幕嘅，咁就投影出大概80寸左右嘅畫面嘅。咁我就覺得柯達同埋 BenQ 嘅亮度咧，我係可以接受嘅。至於華碩嚟講咧，就真係會明顯暗咗啲啦。咁喺實際嘅使用上咧，我覺得呢3部機大概就比較適合投影60至70寸左右嘅大細嘅。咁呢個價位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大家唔好考慮將佢哋嚟當係一個電視嘅 replacement 啦。喺畫質方面咧，柯達就支援到 1080p 嘅，至於 BenQ 同埋華碩咧就淨係得 720p 嘅啫。不過喺實際睇過唔同嘅投影機之後咧，我就深明規格咧係唔代表佢哋實際嘅畫質嘅，因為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咧會去影響到個實際觀感嘅，咁所以都係眼見為實。咁今次嘅測試環境咧，同啱啱講亮度嗰陣咧都係一樣嘅，咁我就大概喺2米半左右嘅距離去睇啦。咁 BenQ 無論喺顏色啦同埋畫面嘅清晰度咧，都係非常之自然嘅。咁我喺睇鷹眼一段傾篇嗰段文戲嗰陣咧，人物嘅髮絲一啲 highlight 位啦，都可以呈現翻出嚟嘅。至於佢哋面上面嘅 texture 咧，亦都呈現到嘅。咁加上佢本身個亮度夠啦，所以畫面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呢個觀感係最好啦。不過咧，我就唔太建議大家將個亮度推得太高啦，因為 BenQ 咧喺較高亮度嘅同時咧，佢係會拉低咗個畫面嘅對比度嘅。咁成個畫面咧就會白晒啊，即係睇落去佢似係模擬你開晒燈睇投影咁樣咯，所以係啦，唔建議大家去調高佢個亮度嘅。至於柯達咧，佢個解像度高啦，咁所以清晰度咧自然都會高啲嘅。
不過佢個畫面上咧，佢嘅後期 sharpness 咧都幾重手嘅。咁喺睇文戲嗰陣，即係有人面嗰陣咧，就會特別明顯啦，因為佢會將面上面嘅 texture 咧推到好唔自然嘅。另外咧，亦都睇得出 Oda 係有刻意推高翻個對比度啦。咁都係講翻嗰段戲啦，人物嘅髮絲咧就會變到一劈嘢咁樣咧，好容易出現到死黑嘅，所以整體嘅觀感咧係唔太自然嘅，我覺得。至於華碩咧，主要就係亮度偏低啦，同埋佢個拖影咧都比較明顯嘅。不過佢嘅色彩表現咧都唔錯嘅，佢就係偏向一個比較鮮豔嘅感覺啦。咁我覺得呢部華碩咧都係做翻一個比較細尺寸嘅投影咧係會好啲嘅。咁除咗畫咧，其實聲都好重要嘅，尤其是係呢一類便攜嘅投影機咧，我覺得係越 all in one 咁就係越值得買嘅。咁今次3部機咧都內置咗喇叭噶啦，咁其中 BenQ 咧同埋華碩咧就可以當埋藍牙喇叭咁用添。咁我覺得呢啲一機兩用嘅設計咧係非常之好嘅。BenQ 嘅 GB30咧就可以話係落足料啊！佢就用咗2個4W嘅喇叭啦，同埋一個8W嘅 woofer， 咁就組成到一個2.1嘅 set up 啊！咁以一部咁細嘅投影機嚟講咧，我覺得係算勁㗎啦。咁喺實際測試方面咧，BenQ 的確係可以營造到一個唔錯嘅立體聲效果嘅。咁再加埋佢嘅低音咧係零舍犀利啦。咁所以我喺睇鷹眼最後一場溜冰場嗰個打鬥嗰陣咧，都睇得好爽嘅。咁所以喺睇戲嘅聲效嚟講咧，我就覺得係 BenQ 係最出色嘅。不過咧喺聽歌方面咧，我就覺得 BenQ 嘅低音係真係比較搶耳啊，令到佢嘅中高頻咧就突出唔到，咁就有種空曠感啊。而華碩咧咁細部啦，佢都用咗2個5W嘅喇叭嘅，咁仲有 Harman Kardon 嘅調音啦。咁喺華碩，我覺得睇戲嗰陣音效表現都唔錯嘅，不過佢嘅立體聲咧就唔算明顯，亦都差咗啲低音啊。喺聽歌嗰陣咧就都有驚喜喎，咁人聲同埋樂器嘅細節咧佢都可以呈現到出嚟嘅。不過個低音咧就近乎冇咗啦，咁都 feel 到華碩咧就真係應該偏向商用多啲啊。咁喺 online meeting 嗰陣咧係可以突出到啲人聲。咁我覺得純粹講聽歌嚟講咧，我就中意華碩多少少啦。咁最後就係 Oda，佢就係似係應付式多啲啊。咁佢就係用咗2個1W嘅喇叭啦。咁除咗都幾大聲之外咧，都冇乜嘢好講啦。內置嘅系統咧，同樣係 all in one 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啊！咁冇理由你買部咁細嘅投影機，仲要買多隻電視 dongle 咁插落去用㗎嘛？咁今次3部機咧，亦都係內置咗一個 smart system 㗎啦。咁 BenQ 嘅實現方法咧就比較特別嘅，佢係直接送咗隻 Android TV 嘅手指俾你啊，亦都預留咗一個位置咧係俾你安裝呢隻手指喺入面嘅。BenQ 咧就完全係一個 Smart TV 嘅界面嚟嘅，無論喺操控啦定係流暢度嘅表現咧，都係最好嘅一個嚟嘅，亦都有一個 official 嘅 App Store 啦。咁唯一就係開機時間會慢少少嘅。另外啦，因為 Netflix 嘅授權問題咧，佢係唔可以直接喺 Play Store 度下載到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因為用咗 Android 嘅系統啦，所以你係可以用 APK 去安裝 Netflix 嘅。咁至於 Disney Plus 啦同埋 Viu 咧呢啲 Apps 咧，佢都有齊晒㗎啦。另外就係 BenQ 嘅投影機設定咧係直接 pop up 出嚟嘅。咁無論你係調校亮度啦、顯示模式嗰陣咧，都唔會影響你播緊嘅片嘅。佢亦都係唯一一部咧係可以俾用家調整到對比度啊、色彩啦同埋鋭利度等嘅便攜機嚟嘅。咁 Oda 咧就擺咗幾個常用嘅 Apps 喺主頁面啦。佢主要咧都係透過呢個 App 台 TV 咧去安裝唔同嘅 Apps 嘅。咁你入翻 All Apps 咧，
就可以睇到你其他裝咗嘅 Apps 㗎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係因為佢係 Android TV 啦，所以你係可以裝到 APK 嘅。咁因為有部分 Apps 咧係未為呢個投影機做 optimize 嘅，咁例如內置嘅 Netflix 啊，咁成日咧都會有啲 Apps 出現控制唔到嘅情況嘅。咁如果你都撞到呢個情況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可以撳一下佢嘅滑鼠模式咧，你就可以控制到㗎啦。咁如果想方便啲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裝翻佢 Aura 對應嘅 Apps 啦，咁就可以將部電話當係 Touchpad 咁去用嘅。華碩嘅系統咧就真係感覺預用家去用 mirroring 啦或者 HDMI 為主嘅，咁佢個主界面咧係冇直接顯示到 Apps 嘅，咁都係咯，都幾明顯係商務向多啲㗎啦。咁如果你想用內置嘅 Apps 嘅話咧，同樣係要入去嗰個 Apple 台 TV 嘅，咁我覺得用落咧係會比 Aura 更加繁瑣嘅。之後咧就講下電量啦。咁如果你係真係會攞出街啊露營用嘅話咧，其實都好重要嘅。咁今次咧我就統一開到去最高嘅亮度啦，用 WiFi 去串流睇內置嘅 YouTube， 咁就播 1080p 嘅影片嘅。咁 BenQ 嘅電量咧係非常之有驚喜啊！咁啊足足播咗3個鐘，咁就算你播啲 Marvel 嘅長片咧都冇問題嘅。咁佢較暗多少少嘅話咧，我覺得就真係可以應付晒你成晚嘅娛樂㗎啦。咁 Aura 咧佢就可以播到1個鐘40分鐘啦，咁電量咧都 OK 嘅。咁體積最細嘅華碩咧，咁播咗大概1個鐘咧，佢就會開始自己跳落去慳電模式嗰度降亮度㗎啦。另外咧 BenQ 同埋 Aura 咧都係支援到用 USB-C 去插電嘅。咁呢個華碩咧就一定要用 DC in 啦。如果大家真係有外出使用嘅需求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留意呢啲投影機係咪支援用尿袋去供電啦，或者佢嘅電量咧夠唔夠你用啦。咁經過一輪嘅測試之後咧，我自己啊，咁就覺得呢類便攜投影機咧係比較適合4類人嘅。咁第一就係租屋啦，第二就係露營或者戶外用啦，咁第三就係擺房啦，第四就係你已經好少去睇電視嘅人啦。咁今日介紹呢3部投影機咧，佢哋嘅表現係唔錯嘅。不過喺同樣嘅價位咧，佢哋除咗顯示尺寸之外咧，其他嘅表現就真係未夠電視嚟嘅。咁所以我係唔太建議大家去揀呢類便攜投影機咧，去做一個主力嘅螢幕嘅。咁同埋我自己都試睇過唔同價位嘅投影機啦。咁呢類產品咧就真係1分錢1分貨嘅。咁至於呢3部機點樣揀好呢？我就覺得 BenQ 佢嘅畫質同埋使用體驗咧係比較出色嘅。咁另外佢仲可以當埋藍牙喇叭咁用啦。咁呢一 part 係真係幾好嘅。咁如果你係想戶外用嘅話咧，我就覺得佢個尺寸同埋重量咧先至係你最優先嘅考量啊。咁除非你係每次都去啲揸車去到嘅地方啦。華碩咧就名副其實啦，好似一杯 latte 咁細杯嘅啫。咁帶出去咧都好方便嘅，不過佢嘅供電方式咧，我覺得就係一個最大嘅遺憾啊！好，咁大家又點樣睇呢類便攜嘅投影機咧？咁你哋又中意呢3部嘅邊部多啲咧？咁就歡迎喺 comment 度同我哋一齊傾下啦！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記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埋個通知鐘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